有字出咗啲咩？哦，佢應該係出嗰個叫咩？嗰個 white screen 㗎喎。shut the fuck。呢個點畫啊？點畫啊？呢個啊，我就話呢個係佢個，我就話呢個係袁軒畫嘅。你睇我畫啲咩？寫咩？問號啊！呢一切係個問號啊！你後尾又畫個問號，我大膽估後尾畫隻個問號喺度。好，喂，有冇錄片？有冇錄片咧？有啊，有冇錄片 OK，next。嗱，呢個畫得好明顯啦。嗱，你睇下我點畫嘅。嗱，點解可以畫到咁勁啊？我背景唔係黃色嘅咩？呢片，估錯咗啦。可以喎，其實可以，袁明謙可以，袁明謙可以嘅其實。不過形容佢 adjective 咯 ，nine 我喺度話葉明謙出嘅一定係啊，真係。睇我明話啲咩先？冇啊，咩都冇啊。你冇畫過？我有畫真係過。white 誒， screen 啦，我知得啦。係咪搞白色啊？卡筆啊，卡筆。你睇下我嗱，我唔係有交嘢嘅咩？我交咗一幅白畫。卡筆啊，呢啲好似卡筆嚟嘅。係咯，我有交嘢㗎。我畫咗個白， Very play volleyball。都唔知點可以寫到出嚟。我就科連我殺人啦！喂，因為我係諗住咧，一諗到我係睇到 Barry 所以估一諗到排球，一諗到余少霆，諗起佢俾排球打爆咁。大膽估下，你食屎一個喺但係佢度，唔係你大膽估下我畫咗啲乜嘢？你話籃球係 OK。喂，你冇將個 L 變咗做 S 喎。快啲玩下，玩。